Heidi 喺之前4集就同唔同界別嘅嘉賓探討咗控煙嘅議題嘅。今日嚟到最後一集，我就同一位好特別嘅成功戒煙人士傾下偈。佢就係何柱國先生。Charles，好難得知道咧，你能夠成功咁戒煙啦。我想問下你啦，你用咩方法戒嘅咧？因為我有咗 cancer，咁我要做個 chemo 同埋電療，過程係好痛苦嘅。即係你可以唔想生又得，唔想死又得。哇！如果你經過化療啊，個貓有9條命，你都去咗8條。如果俾你再選擇，你會唔會選擇早啲就戒煙啊，甚至唔食啊？我會揀早啲戒煙。我哋細嗰陣時，我16歲食煙仔。喂，食煙仔係一個形象嚟嘅，係一個威水嘅形象。但你到今日咧，個風水流轉啦。你翻到屋企，啲孫又叫你細佬哥，哎呀唔好食煙仔啊，唔好食煙仔。咁你由英雄一跌到落一個狗熊，食支煙仔咧就走出門口避，好似做賊咁樣嘅。既然知道唔好嘅，點解要做咧 ？Charles，多謝你今日嘅分享。喺呢5集節目入邊，我哋見到各界人士同心推動無煙生活，亦都聽到成功戒煙人士嘅經歷，為咗個人同埋家人以及身邊嘅人嘅健康着想，吸煙人士應該盡快咁戒煙。戒煙唔單止可以節省金錢，更加重要嘅係可以重拾健康，過返有活力嘅生活。我藉住呢個機會，呼籲吸煙人士要下定決心，盡快戒煙。戒煙唔怕遲，越早戒煙受益越多。